係咪即刻後悔頭先講得太多嘢啊？依家再俾啲時間你講。工作人員專登幫你搞高啊，知咪？OK。大家好，我係 Mirror 嘅 Solo 羅好多謝投票俾我嘅每一位觀眾啦，每一位神徒啦，每一位愛護 Anson Lo 嘅人啦。我知道我過往呢幾年未必係有時候係做得最完美嘅時候啦，我亦都會有犯錯嘅時候啦，我亦都有演出得唔好、唱得唔好、跳得唔好嘅時候啦。但係好多謝大家咁包容我，而嚟緊我都會繼續出多啲唔同嘅歌啦，咁就繼 Hey OK 同埋 Heartbreaker 之外咧，我哋幫你一首歌咧將會係唔同風格嘅歌嚟嘅，咁所以希望可以展示到一啲比較嘅新歌俾大家睇啦。咁係啦，無論任何事情都好啦 ，everything is gonna be okay。Hey Hey OK。多謝晒 Anson Lo。